Hello，呢個單位咧就係宏志苑一個300幾尺間3房嘅員工單位。我哋依家睇睇個現場員工嘅環境先。好啦，我哋依家都係嚟到門口位開始啊。呢個左手邊都係一組嘅倒頂 C 字鞋櫃，上下都係做咗個圓弧嘅。呢個門板咧都係做咗圓角。個下邊咧就設用一個懶人拖鞋換鞋嘅地方啦。咁呢度係做咗一個倒頂一門嘅，擺大型嘅儲物空間喺度。過嚟呢邊，呢度係電視櫃啦。呢度做咗一個圓弧玻璃門嚟嘅。嗱，呢度擺啲飾物入去咧就非常之靚㗎啦。呢度可以咁樣開翻。咁到呢個位置都係做咗一個倒頂嘅櫃仔，呢度可以擺啲飾物，縮細個廁所嘅門洞。好，我哋依家過嚟呢邊，呢度咧做咗圓弧邊啦。電視櫃上邊係做咗圓弧嘅層板，可以擺啲飾物啦。電視矮櫃呢度有背景牆。我哋睇睇個3間房係點樣佈局。我哋入嚟小朋友第一間房，係一張36尺嘅上床下櫃，呢度係一個倒衣櫃嚟嘅。呢度有書台啦、書櫃，呢個爬梯係可以活動搬走嘅。呢邊小朋友嘅第2間房，呢度有書台，都係一張36尺嘅地台床。有個床尾嘅開放架啦，呢度係攞嚟間房嗰種櫃嚟嘅，呢度係衣櫃。其實我哋見到呢間大房咧就係3米100左右，都可以做到2房，而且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大家可以見到。好，我哋依家過嚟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就用咗一個日式風嘅油砂玻璃門嚟間房，咁樣咧佢保有咗原有嘅光線可以透入嚟，而且都會有私隱嘅。主人房你做咗個46尺嘅地台床，呢度係攞一組櫃間房同隔離小朋友嚟間開嘅。呢度係倒頂櫃啦，呢度都做咗一個細嘅梳妝台。好，我哋依家過嚟廚房。廚房門口呢度都係雪櫃啦，上面做咗一組嘅吊櫃。呢個吊櫃咧都係可以擺好多嘢嘅。廚房 L 型嘅台面地櫃，呢個位係擺一個鮮度碗櫃嘅。中空位都係鋪咗珐琅板啦。上邊吊櫃，天花都係做咗鋁頭板嘅。咁上下個櫃咧都係做咗個鋼琴面升級嘅，咁樣睇落去咧又好打理啦，又光猛嘅。呢邊洗手間，洗手間就用咗個 PD 門啦。係啦，過嚟呢邊一個大嘅洗手盆地櫃，呢度鏡櫃，啲收納空間咧洗手間都非常之多嘅嚇。開放架啦，呢度都可以做到儲物嘅。轉嚟呢邊。做咗個鑽石型嘅浴屏，做咗乾衫分離嘅。天花都係做咗鋁頭板啦，裝咗浴室寶。好啦，呢個單位咧就以奶油風為主嘅，佢嘅地面都係鋪咗一個80乘80嘅拋光磚。宏志苑咧嚟緊，我哋都有好多戶型、好多方案，各種風格都嚟緊要驗收樓㗎啦。想知道我哋嘅落地效果，請繼續關注我哋己愛啊！